Hello，大家好。啊，咁咧，我哋今日翻嚟又系好耐冇拍过 DNC 题目，咁呢条题目咧就系呢个3月15号啊，点点点，3月15号星期二嘅题目啦，等我打翻中文，3月12号星期二嘅题目啊，就系话以下均可改善香港青少年的健康。施就其迫切性排列优次，咁第一个就系均衡饮食啦，第二个就系适量运动，第三个系充足嘅睡眠。咁其实咧，收到条题目嘅话咧，呢条题目又系好易讲啊，即系好易攞好嘅成绩啊，即系唔使话好担心啊，解错题啊，或者系中化题睇听唔睇唔明先听明，睇唔明或者系即系队友。俾隊友累嘅，即係隊友唔出聲啊！咁呢一個咧，你就可以 solo carry 嘅。其實理論上咁係啦。咁首先第一個啦，其實呢個一個呢三個一個揀嘅話，其實一開始我已經係一定係揀三嘅啦。咁不過但係唔一定揀三，咁其他都可以講。同埋首先從第一個開始先，飲食。飲食對健康啲咩問題咧？而家咧就即係一啲。疾病咧，本来应该系中年人到嘅，中年人到先出现嘅，但系而家慢慢咧就会变咗去年青人。点解咧？因为饮食唔好。系啊，系啦。咁例如有啲咩咧？即系可能高血压啊、胆固醇啊，睇先高血压个压点打，唔系好惯用 Apple 机打字。高血压、胆固醇个胆点打，睇先。个固字咩啊？其实固醇个醇字系好似系咁打，系咪咁写咧？系胆固醇，系啦。咁即系饮食唔健康啊。咁即系大家当然知道啊。嗰、那个要唔知几多份蔬菜啊，嗰、那个营养标签啊，唔知几多份蔬菜，几多份肉啊，嗰啲咁系啦。咁其实咧，糖尿病都系一个病之一。都是一个非常之重要的疾病，即是现在很多年轻人都会有，就是因为说饮食，即是可能你经常都是去茶茶记嗌冻柠茶，冻柠茶其实是很多糖的，或者可能你喝过一些奶茶或者是一些很重糖分的东西。其实呢英国呢，这个查一查去话题，英国呢就是曾经说想收呢個嘅糖税 sugar tax， 咁咧就即避免啲兒童黐肥。咁其實咧，可以從呢個糖尿病會睇得出咧，其實而家青少年嘅肥胖問題，肥胖問題咧都非常之見，即係大家肥胖啦。咁就即係有啲咩影響咧？咁即係大家都知道啊，青少年係。社會棟梁啦，咁青少年出嚟，即係讀完書出嚟做嘢嘅時候，身體健康係會影響佢嘅工作效率，咁佢會即係影響工作效率啦。咁可能效率，咁影響工影響呢個工作效率嘅時候咧，咁即係可能。成日病啊！咁成日病嘅话，咁可能即系政府又要摆多啲，政府又可能要摆啲资源落去啊，去即系一啲医疗资源啊，去医治。咁即系会影响我哋即系成个香港嘅发展啊！系啊，咁。飲食嗰方面，即係大家都知道啊，而家大部分啲人都中意多肉少菜啊，咁就會即係結腸癌、大腸癌呢啲就會年輕化咗，咁即係可能飲食習慣嘅問題啦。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重要嘅問題，因為健康咧係由要慢慢培養，即係養生咧，養生係長時間嘅，唔係話啊我食少一餐肉就會好好嘅，其實係一個。周期性一个很长的时间嚟嘅，系啦。咁样咧，第二啦，咁就第二就喺呢、這个睇下咩先。第二个适量运动，
運動。咁大家都知道咧，而家咧好多低頭族啦，即係可以用低頭族嚟做切入點啦。咁咧，大部分人咧就即係依賴科技啊，科技係啦，依賴科技啦。咁即係可能啊，升降機啊。升降機啊，呢啲等等啦，就其實係會令到我哋肌肉收即係收縮定萎縮咧，即係肌肉量減少，因為我哋唔用嘅話，佢會自己慢慢縮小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其實有研究報告指出嘅。係啦，咁低頭族有啲即係影響一啲好多又係賴翻去啊健康問題，即係如果唔賴落去嘅話，佢都唔會叫你講啦，係咪先？健康問題。系啦，咁即系可能颈椎啊，颈啊，少用眼残添，颈椎个椎点打？唔紧要啊，颈椎个椎点打？死火啦！日唔一成面啊，颈椎问题啊，咁颈椎问题即系又系话拉翻去我哋之前健康迫切性，咁仲有即系。咁除咗頸椎咁硬咧，即係近視咧，咁其實近視又好唔方便，即係去做運動嘅時候咧，其實好唔方便，有時游水啊，去沙灘玩啊，打波啊，即係容易有碰撞，即係可能踢波咧，成粒波散埋嚟嘅話，咁你就輕則咁咪即係食多餅痛，重則嘅話，其實你會刮損塊面咧，或者再嚴重啲。玻璃爛埋嘅話，咁咪擦親隻眼咁樣好難。不過而家大部分眼鏡都係膠片，好少話真係純玻璃。係啦，咁適量運動咧，其實係即係有陽光咧，即係出去運動，咁陽光咧就可以即係吸收呢個維他，幫我哋吸收呢個維他命 D 嘅。咁即係幫我哋幫助我哋骨膜增長。我記得好似之前有條片講過。系啦，咁咧，跟然之後就係我哋骨絡啦，即係我哋骨絡有即係生長會好喎。咁啊，青少年嘅發育時期咧，發育時期又好需要呢啲咁嘅適量運動去幫你啊身體身心健康啊。同埋咧就係做運動嘅話咧，係冇咁容易有呢個心理病，即係情緒病啦。即系唔系话心理病啊？系做运动其实系会令个人开朗啲，即系出去同人 social 下咧，咁有人倾下偈，打下波，打出身汗，你嘢都会少谂啲啊。情绪病少啲情绪病啊。咁同埋运动嗰方面就系话啊，可以令到你集中翻，因為大家都知道做翻少少運動嘅事咧，會更容易幫你集中啦，有助集中。係啦，集字嘅字，集字點打？集，我哋嘅集大大，唔係我哋，係佢哋嘅集中。係啦，好似唔識點打頭字算啦，唔緊要。係啦，咁呢個就。健康即系运动嘅迫切性，咁迫切性即系呢啲，其实颈椎呢啲都好严重问题，即系要尽早去解决啊！因为颈椎咧，大家知道一颈出事嘅话，基本上就系一世嘅。系啊，咁近视呢啲，即系除非你做矫视啦，但系矫视嘅话，其实系会有唔好处。矫视就系会令到你嗰个角膜咧变得咁薄弱，而会有青光眼同埋白内障。系啦，咁维他呢个就即系。發育時期要吸多啲咧，過咗就冇啦。因為骨絡過咗你發育時期嘅話咧，就會開始慢慢流失嘅，係啦。咁其實咧就冇補唔翻嗰陣時就，咁嗰時就遲啦。係咁樣，我哋第三個就充足睡眠咁。咁其實咧，如果我收到題目嘅話咧，我一定係揀充足睡眠。點解咧？好簡單，第一點回應翻呢個飲食啊，睡眠咧。是有助吸收的，吸收營養啊！即係就算你食幾多都好咧，你唔吸收嘅話咧，
你食幾多都冇用，咁佢就會變成多咗脂肪，咁你就會直接屙出嚟。咁回應第二個話就係運動嘅問題，冇精神，冇精神點運動？係咪先？其實基本上一定是站在睡眠呢個立場嚟講。咁大家都知道，而家嘅即係青少年啦，或者學生啦，睡眠時間其實佢唔夠噶。咁睡眠時間不足嘅話，咁好容易即係會情緒失控啦，即係猛啦，好易猛啦，又未至於失控嘅，但係會情緒。情緒唔係情緒失控，這個再嚴重啲嘅情緒失控，會係難集中啦，集，哎，我覺得真係好似打錯字，好似唔係呢個集嘅，係啦，咁除咗難集中之外咧，就咁可能會導致即係大家頭下面所講嘅嗰個呢、這個集埋，我就覺得硬係好似怪怪地，改一改翻佢先，唔好嚟呢個集噶嘛，唔知係啊，有咗難集中啦，咁就會即係容易猛啦個人，咁就會情緒有啲問題啦。咁係啊，咁點解話會睡眠不足咧？咁即係可能學業上嘅壓力啦，學業嘅業點打啊？學業。問題啦，因為佢集中唔到，睡眠不足亦都會導致呢個嘅記憶力差。係啊，咁記憶力差即係會影響我哋學習問題啦，即係其實連串賴落去嘅問題嘅。係啦，咁除咗睡眠不足嘅呢啲所講啦，咁頭先我講咗啲咩？係點解唔夠？因為可能學業問題，即係壓力啊。咁亦都睡眠不足，亦都會導致個抗壓啊，個抗壓性低啊，個抗壓性會比較低，咁導致即係會有情緒問題，即係加重嗰個情緒問題。所以其實基本上呢一題咧，係即係佢話啊，迫切就期迫切性排列優次。咁你睇下邊啲有幾迫切啦？其實你邊一個都可以迫切嘅。嗱，如果你呢一個飲食嘅話，你要身體好嘅話咧，咁呢個要由慢慢由細開始培養起。因為青少年咧，大部分飲食問題仲有啲咩咧？飲酒、酒精咧，亦都係傷身傷個肝，其實係啦，傷肝同傷腎。咁樣咧就啊呢個題我話喺英國收堂上。咁咧呢個養生要長時間啦，所以即係要。盡早啊，好迫切要入，即刻開始去改變，然之後等我啲青少年更健康啦，即將來。咁運動呢一方面都係嘅，呢啲頸椎問題啊，都有做啊，手指啊，手機導致嘅問題，長時間呢個用手機，即係導致隻手有啲問題，手腕等等問題嘅病啊。个碗字，手腕问题，其实一连串带落好多问题。咁呢个有一种举例，有科技发达啦，咁令到大部分人都系用电话，唔出去做运动啦。咁即系当然我哋嘅 CY 咧，我巴士梁特啊，梁特首咧就建议啊，食完饭落去游个水啊。咁佢都咁贊成你做運動咧，咁可以直線吸到直啦。咁即係當然唔建議大家喺 DSC 咁樣抽佢水啦。即係我唔知有啲咩後果。係啦，咁樣運動亦都可以即係令人身心開朗啲啦。即係係啦，身體上同心理上都有幫助，咁亦都有助集中啦。係啦，飲食嘅話咧，你都可以講個蘋果係幫助記憶嘅。其實很多 point 都是愣住的，就視乎你怎樣運用的。係啦，咁樣咧，但係我自己覺得睡眠係最重要，因為第一個 point 就是話，你冇睡眠的話，睡眠不足影響我吸收。
同埋你冇精神，你做唔到運動。即係你做運動，咪攰上加攰咯。即係你冇一個好充足嘅休息嘅話咧，你係根本上係身體上係即係生長，即係叫咩？生長唔到啊！發育係。即大家都知道，可能不知道大家有冇睇開波或者打開波都知道，如果肌即做完運動，你要有一段時間去休息，即可能 muscle pain 啊嗰啲肌肉酸痛，大家都知道踢完即真係踢完波嘅話會攰，攰然之後你瞓唔夠，跟住第二日又要翻學又再踢波，咁咪就借咯，係咪先？榨乾自己啲精力啊！咁其實冇精神都係一個好重要嘅，即我成。睡眠不足會即係難集中啦，記憶力差啦，咁容易情緒失控啦，學業嘅問題壓力就會導致到佢嗰個抗壓性咁低啊，咁睡眠其實會好影響情緒嘅問題。咁咧情緒咧即係可以舉例就係近排即係學生輕生啦，就係因為壓力太大啊，太大壓力，然之後佢唔夠瞓嘅時候，佢控制唔到自己情緒，咁咪出事咯。系咪啊？系啦，就今日呢条片咧，暂时讲到呢度先啦，都讲咗好多唔同嘅 point 啦。咁嚟紧咧，就应该好似用呢一个方式去咁样同大家讲嘅，咁大家睇落或者听得轻松啲啦。咁系啦，咁记得订阅啦，记得揿个 like 啦，再 share 俾你嘅朋友知道呢个 channel 啦。咁就下条片再见啦，系咁先啦，拜拜。